包括有一個而家好少同人講嘅就係着底褲嘅問題。係啦，因為喺呢個上座部佛教嘅和尚咧係唔可能夠着底褲嘅，唔知大家知唔知呢樣嘢？點解啊？點解？因為當時好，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元太祖啊！今集繼續有 Nikhil 同埋林定康師傅喺度同大家。今集係呢個佛學係咁傾啊！林師傅你好，Nikhil你好，林師傅啊！咁頭先咧，我同你食飯嘅時候咧，就講起一樣嘢，就我發現網上面仲有好多人講緊小乘佛教啊、大乘佛教啊，話藏傳佛教係小乘啊咁樣。咁其實乜嘢係小乘，乜嘢係大乘咧？不如同咁多位觀眾講一講啦。嗱，乜嘢係小乘，乜嘢係大乘？咁大乘本身就係話所有人一齊渡過呢個苦海，到達彼岸叫做大乘。咁小乘就係話淨係自己去嘅啫，唔帶其他人去嘅。咁嗰個就叫小乘。嗱，咁呢個係字面而家大家所理解一樣嘢。但係其實而家老實講喺佛教或者佛學入邊咧，已經唔會再講大乘小乘呢兩樣嘢。大乘小乘兩個係一個分裂嘅概念嚟嘅，一個黑一個白，因為有大有細啊嘛。但其實佢嘅分裂唔係代表小乘嗰班係真係完全唔導人。所以而家我哋如果再叫上座部佛教為呢一個小乘佛教呢，係一個非常之唔尊重嘅詞彙嚟，因為佢呢個字嘅來源呢，即係我先講小乘佛教呢個字點嚟嘅。小乘佛教呢個字喺梵文呢，佢就本身叫佢做 Hinayana， 咁呢個大乘呢，就叫佢做 Mahayana 嘅。咁Hina 呢個字喺梵文呢，就係話狹小、狹窄、狹隘、好逼狹嘅嘢，即係好貶義嘅詞語嚟嘅，好貶義嘅詞語嚟嘅。咁然之後咧，呢一個大乘咧就叫做 Maha 就係好大、無限大嘅就叫 Maha。咁點嚟嘅咧？其實 Hinayana 呢個字咧就係當時 Mahayana 嘅人咧要嚟鬧呢一個派別嘅時候咧用嘅 term 嚟。咁所以一路傳到而家。咁所以好多而家研究緊佛學嘅 professor 啦，就算佛學院啦，都會開始呼籲大家就話喂，唔好再用 Hinayana 呢個字。即係話唔好再用小乘佛教呢個字嚟形容上座部佛教，呢個係一個錯誤嘅詞彙。咁 Yana 呢個字呢 Yana 呢個字呢，佢本身指載具，即係話兜住啲人，包括車、包括船、包括飛機。總之佢會將你由一個地方送去另外一個地方嘅嘢，而佢係載住你嘅。咁嗰啲就叫載具，亦都係喺梵文入邊叫做 Yana。因為呢個 Yana 就係負責將你由呢一個陸道轉移你去涅槃，咁所以佢叫做 Yana。咁藏傳佛教咧就唔係 Hinayana， 亦都唔係 Mahayana， 佢係 Vajrayana。Vajrayana 係指金剛嘅意思，代表佢係冇辦法被摧毀，亦都係最堅固嘅，咁所以叫佢做 Vajrayana 一樣意思，都係呢一個載具咁解。咁而家個正名咧出到嚟咧就唔會叫佢做 Hinayana 啊嘛，啱啱講緊，我哋就叫佢做 Theravadiyana。Theravadi 係點解咧？ Theravadi 嘅意思就係話初代佛弟子，佢哋叫做 Theravadi。呢個字本身係嚟自巴利文。簡單講就係佛陀當時佢嘅教法係點原始嘅，冇修飾嘅第一代弟子咧，咁我哋就叫嗰個嘢叫做 Theravadi。咁再早啲嘅名就好似叫做Suttavavidita， 我冇記錯個音應該咁樣讀嘅，可能呢個我唔正確，但係呢個本身就係梵文係咁讀，但係 Theravada 呢個字咧已經變咗做巴利文，呢個巴利文再變翻做梵文之後讀嘅音，咁所以唔好覺得 Theravada 即係上座部就等於係一個比唔上你大乘嘅宗教。咁頭先你食飯嘅時候，你呢個藏傳佛教你之前話係小乘啊，密宗係小乘嚟噶嘛？係咪你咁問我嘛？係。密宗唔係小乘，佢亦都唔係大乘，佢係兩樣都有。我唔明。嗱，你唔明點樣可以兩樣都有咧？喺Vajrayana 入邊，金剛乘入邊，所有人都一定要學呢個 Theravada。因為有啲可能好似十二因緣嗰啲嘢咧 Theravada 嗰個形容咧係比較好，即係呢個上座部嘅詮釋比較好嘅。部分嘅經文喺眾生皆能成佛呢個概念上面咧，佢係嚟自大乘佛教 ，OK， 佢係 Mahayana， 然後到嗰啲持咒語修行 Om Benzar Sato Hum 呢個係 Vajrayana 特有嘅。咁所以當你真係一個完整嘅學習階梯爬上去啦，你係要學上座部嘅嘢，你亦都要學大乘佛教嘅嘢，亦都要學金剛乘。所以你話佢係唔係上座部咧？你可以話佢係，可以話佢唔係嘅。其實佢唔係，因為好多戒律上面嘅嘢佢係有衝突嘅。
有啲概念上嘅都係會有衝突嘅。譬如我講一個最大嘅衝突概念就係喺上座部係冇阿彌陀佛嘅，上座部係冇菩薩嘅，上座部冇蓮師嘅，上座部冇呢一個我哋之前講嘅扎基拉冇嘅，冇呢啲嘢，只係得一個嘅啫，就係釋迦牟尼，最多加佢隔離兩個弟子阿難同迦葉，係咁多噶啦。咁大家嗰個最終目的咧，即係嗰個載具送你去嘅目的地咧係有分別嘅。上座部咧就認為你係做唔到佛嘅，你啊只可以去到做呢個阿拉漢嘅啫。阿拉漢中文嘢咩？阿羅漢咧，你話阿羅漢咧？咁即係喺上座佛教入面，我哋係脫離唔到六道嘅，脫離到六道，脫離到六道。但係你要最多最高，你只可以去到阿拉漢，即係阿羅漢，係阿羅漢或者係阿羅漢。咁呢一個金剛城或者係呢一個瑪哈ยั那就叫你成佛嘅，即係話佢做到釋迦牟尼你都做到嘅，佢做到佛你都會做到嘅，你會有一樣嘅成就嘅。咁跟住佢就會叫你向呢個方向行。咁所以教義上面咧係好大衝突嘅，所以點解嗰陣時會打交？有啲似基督宗教嘅新舊教，即係有冇煉獄嗰方面嘅衝突咯。我就咁聽落去。佢唔單止呢個衝突，佢有埋呢個戒律上面嘅衝突嘅。嗯，包括有一個而家好少同人講嘅就係着底褲嘅問題。嚇？係啦，因為喺呢個上座部佛教嘅和尚咧係唔可能夠着底褲嘅。唔知大家知唔知呢樣嘢？點解啊？點解？因為當時佛陀着嘅袈裟咧係冇底褲嘅。嗯，所以你都唔可以着底褲。佢要原汁原味一模一樣咁樣去模仿佛陀嘅行為。所以上座部咧就唔着底褲嘅。我唔知而家佢哋着唔着，可能偷偷地着。上座部唔准着鞋嘅。咁近呢幾年好似泰國嗰邊就放寬咗呢條嘢，可以着鞋，但係唔准着包腳趾嘅，要着拖鞋。Okay. 最多係咁。咁但係喺金剛城，即係譬如講藏傳佛教啦，就唔 care 你着唔着底褲嘅，亦都唔 care 你着唔着波鞋嘅，即係好似 Campbell 咁啊着波鞋嗰度紅色飄馬。你呢樣嘢放喺上座部咧，就完全違反戒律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瞓床褥嘅問題，有戒律嘅，因為喺上座部嘅戒律入邊咧，出家人係不能夠瞓軟熟嘅床墊嘅。咁但係喺呢一個金剛城咧冇呢個戒律，你可以瞓軟床嘅。上座部係唔能夠聽音樂嘅，金剛城嗰啲咧就自己念經都唱歌嘅，亦都會聽歌嘅。咁所以就呢啲上面問題上面有好大嘅衝突。但係呢啲即係呢啲教義上嘅唔同，係足以令到佢哋互相指責有不和咁樣嘅，已經係嚴重不和。嚴重不和。其中一個不和嘅來源咧，就係話上座部嗰班人比較老啊，即係換句話說，佢哋比較保守啊。喺佛陀年代，佢認為佛陀咧講咗嘅教義咧就係話不飲酒、不食煙、不言語、不淫邪、不偷盜咁樣樣。咁你就守呢5條路。呢5條冇講嘅嘢咧，就即係可能做得，亦都可能唔做得。但係當年啊，佛陀師傅咧，佢係冇着底褲嘅，所以我哋係唔可以着底褲。有少少感覺係咁樣嘅。跟住就到呢一個嘅金剛城就相反啦。佢冇講過嘅嘢，唔等於唔可以做，亦都唔等於可以做。我哋唔能夠死板咁完全根據佢當時嘅行為或者佢所定落嚟嘅戒律墨守成規咁咬實佢，而自己唔去變通。咁亦都有部分就話呢啲嘢呢，就係佛陀冇教你嘅啫，你呢班上座部嘅長老，但係佢有私底下教我啊，所以我識你唔識。其中一個呢，就係包括呢一個嘅嗰啲法華經嗰啲經書，佛陀佢有教過，你冇聽過啫，因為你唔知。咁所以跟住就開始打交啦。其中一個最主要嘅就係食煙。嗱，有人問過我嘅，包括 Campbell 都問我嘅，點解上座部嗰班可以食煙嘅？點解嘅？點解啊？因為佛陀冇話過唔可以食咯。咁跟住佢哋就可以繼續食啦。咁然之後你問佢，咁點解你哋可以食煙，但係你哋又唔可以飲酒啊？因為佛陀話過唔可以飲咯。跟住你走去問翻啲西藏嘅喇嘛，你哋可唔可以飲酒啊？佢都會同你講唔可以。但係喺做儀式嘅時候，會攞隻無名指喺嗰啲護法嘅紅酒入邊咧，沾一滴出嚟，食落個口度。呢樣嘢喺上座部又係破戒嘅，因為轉不淨為潔淨，呢個係你嘅講法。但係你隻手指掂完啲酒之後塞落個口度飲，呢樣嘢本身就係唔得。包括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女人成佛嗰個問題，大家喺呢啲大嘅方向上面有衝突，所以後尾就出現咗互相指罵嘅問題。然後就有一班就叫佢哋做小乘，咁佢就嚟鬧人嘅啫。咁啊鬧完佢哋之後就話自己係瑪哈ยั那，我哋係大，因為喺要明白呢個印度話或者梵文嘅語境入邊咧，用到瑪哈呢個字咧係好犀利嘅，好犀利嘅，唔係咩人都可以瑪哈，好似瑪哈卡拿嗰啲就瑪哈咯，卡尼嗰啲就瑪哈卡尼咯。但係你未到嗰個位，嗰啲神都不能夠叫瑪哈，
皇帝我哋都會叫做 Maha， 但係一定要係帝王成個地球咧俾佢管嘅，嗰啲先至會叫佢做 Maha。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咧，你係普通嗰啲地方封建嗰啲王咧，譬如咩你淨係呢一區啊咁個個都唔會叫 Maha， 你一定要係真係秦始皇咁大咧，先至會叫做 Maha。咁所以佢哋就用呢個 term 叫自己就係 Maha。嗰邊嗰個咧就 Hinayana，所以我哋大佢哋細，就係咁樣出現就有紛爭。咁而家啲人都仲討論緊呢個問題。咁個紛爭係到而家都有啲仲係有人會討論呢個問題，都仲有人討論呢個問題，同埋不斷重複邊啲經書真，邊啲經書假，都係繼續喋喋不休咁喺度拗緊嘅。但係即係點咧？喺一個修行嘅路上，為呢啲事情而去花時間討論啊，喋喋不休啊，會唔會有啲違反咗？冇啊，冇違反嘅，其實應該要討論，應該要討論，因為就算好似我而家喺呢度講緊呢一個問題嘅時候，我自己心入邊都有一啲我認為係真，認為係假嘅嘢噶嘛，即係我費事喺度講咁啊，可能會惹嚟麻煩，但係有啲嘢我啲經我都覺得佢唔係真嘅，有啲我可以好肯定佢係真嘅。咁但係大家就你認為嗰本嘢係真嘅，你自己去收；你認為嗰啲係假嘅，咁你咪唔好去接觸咯。即係有時好似元太祖呢度咁樣，即係佛學係咁傾下偈噶嘛。係啊，你見到我好少講漢傳佛教，係啊，自己諗咯。因為唔係話佢唔好，真係我分唔到咧，有真有假咧。中國好多次滅佛啊，我分唔到真，分唔到假。咁所以有時啲嘢好似呢一個我見到 channel 下面有人 comment 係咁講，叫我講大悲咒啊嘛。係啊係啊，大悲咒有好多個版本啊，朋友，你講邊個版本啊？你講個 comment 我插少少先，即係咧佢喺下面仲問可唔可以講大悲咒同靈驗咒咁樣啦，然之後下面再問多一句靈驗咒會否比較強？係啦，即係呢一個已經我覺得好似唔係咁啱嘅問題。但係呢個冇咩強唔強嘅，係咯。我覺得其實你心經勁啲定係呢一個法華經勁啲，有人嘈我㗎啦，法華經就得啦，知啦，你好叻啦。嗱嗰啲呢一啲咁樣嘅拗撬咧，就似啲小朋友喺度獅子好大啲，老虎好大啲嘅，冇嘅。你邊一個一門深入長時分收到尾佢係有用嘅感覺就係。但係譬如話講緊呢個問題就係大家好多時候討論啲問題就係因為佢討論個經係真定假嘅問題，大家就要去用好多時間去揾嘅，所以有時我就話唔好嘥時間尋覓真假啦。你覺得邊個你方便嘅，你去邊個啦？因為有時佛法嘅嘢唔係你去尋求嘅，係佢嚟尋求你嘅，都係你個緣分到你就會有得學嘅，好佛系嘅。即係好似我同我師傅嗰個相遇咁樣，喂，好多人真係揾成世都未必揾到個好似我師傅咁好嘅師傅嘅，佢肯教嘅，就肯定係真嘅。大家可以睇翻林師傅學法嗰幾集啦。咁同樣嘅情況喺所有佛教入邊都通用嘅，包括你記得我哋出咗未㗎嗰集，話我中意買佛牌嗰集，請佛牌出咗啦。即係好似我玩佛牌呢樣嘢，亦都係有一個大家共同嘅認知，就係話嗰個佛牌好好都好啦，唔係你嘅就唔係你嘅咧。係你嘅話咧，佢自然會用一個好神奇嘅方法出現喺你面前，俾你10蚊買翻屋企嘅，你信唔信啊？佢真係咁嘅樣，所以大家唔好再去拗呢樣拗嗰樣，話呢樣嘢煩嗰樣嘢煩。但係你分經文嘅真假係需要嘅，但係一定有足夠嘅智慧。如果唔係就唔好分。咁講翻嗰個大悲咒嗰個問題，大悲咒好多個版本嘅，心經都有好多個版本嘅，有呢一個香港人而家念緊啦，梅艷芳唱嗰個版本啦，梵文一個版本啦，莫高呢個敦煌石窟又有一個版本啦。咁邊一個先至係真嘅呢？同樣地，我答你唔到你。只不過好多時候就會中意用啲最舊嗰啲，即係有咁舊得咁舊，因為越舊嘅就越接近佛陀時期，就所經嘅修改就越少，越嚟越少，越嚟越縮越短，越縮越短。因為原本嘅心經呢，我冇記錯，佢都好似有，如果印出嚟啊，有成差唔多2頁 A4 紙咁長，密麻麻咁印啊。OK，幾多隻字我唔記得啦，總之密麻麻咁印係2頁 A4 紙嘅。咁但係我哋而家讀緊嗰個就1頁 A4 紙都有空位噶嘛。係啊。咁所以你話你講啊，冇乜嘢好講，因為第一係邊個版本問題，第二就係你認為嗰個嘢有乜嘢用？呢個係你自己有冇去研究？因為老實講，你去研究咗，你就唔會問呢個問題，更加唔會問我靈驗咒定係大悲咒比較強。好啦，咁呢兩個就喺呢一個上座部入邊咧係唔存在嘅，南傳入邊係唔存在嘅，藏傳入邊咧都好似係唔存在嘅，靈驗咒係唔存在嘅。咁當然而家會存在啦，因為都會由漢地傳翻入去啊嘛。大悲咒咧都會存在嘅，但係嗰個大悲咒又會同漢地嗰個大悲咒咧又有啲唔同嘅，所以你話佢係咪完全一樣咧？咁我真係唔知啦。嗱，但係大家聽住咯，我而家列舉呢啲嘢唔係要動搖你信心，而係話俾你聽，有時啲嘢係你接觸到邊一樣嘢，咁嗰樣嘢就係你㗎啦，你明？
明唔明？我念跟住我話我冇用嘅，可能佢念佢有用咧，因為唔係人去揀經咒㗎，係個經咒揀人，係個佛菩薩嚟揀你，唔係你去揀嘅。所以點解成日話嗰個本尊同你相應，呢個本尊唔相應，都係嗰句唔係你揀嘅，係佢揀你嘅。經文咒語本尊通呢啲嘢都係佢嚟揀你嘅。咁啱啱講到邊度啊？講到呢一個漢傳上座部同埋金剛城嗰個問題。咁漢傳我而家如果用傳呢個字咧，又有另一個講法啦嚇。如果我哋用得漢傳，咁金剛城就會叫做藏傳，然後呢一個上座部咧就會叫佢做南傳。嗱，大家就要咁樣聽，金剛城、上座部、大城咁樣分，藏傳、南傳、漢傳。嗱，有人以前用一個聽叫北傳嘅，其實北傳其實都係包埋呢一個藏傳佛教嘅。咁但係而家咪北傳都主要都係指藏傳噶啦。咁北傳有啲人又話講埋呢一個漢傳，咁你都可以嘅，因為呢個就太大。你個北係指邊度個北？咁所以一般嚟講啦，漢傳、藏傳同埋呢一個南傳，咁大家三樣嘢就用語言去分嘅啫。藏傳就講藏文同講梵文嘅，南傳講巴利文嘅，漢傳就講漢字嘅，包括南韓、日本、中國、越南呢啲地方漢傳嘅。日本嗰啲都算係漢傳佛教，梗係啦，漢傳佛教係個漢傳佛教變體過去啫嘛，佢係變咗體過去啫嘛，因為佢經唐朝再過去啊嘛。咁然之後到藏傳唔使解釋啦，睇翻元太祖啦。咁然之後就到呢一個南傳，南傳就巴利文嘅，包括斯里蘭卡、柬埔寨、緬甸、老撾、泰國、尼泊爾都有南傳嘅，但係佢哋就用巴利語係巴利文。咁佢哋就認為巴利文係當時佛堂傳教嘅時候用嘅語言，所以就連啲語言都一字不改嘅。咁東密咧，東密計邊派？東密就係計漢傳，因為東密以前個名叫唐密，簡單講就係中國唐朝盛世嘅時候主要收集嘅法術，咁佢就叫佢做唐密。咁去到後尾就話亦都叫做東密，因為去咗呢一個日本就叫做東密。咁另外一個名就叫做真言宗，咁呢個係本身嗰個歷史嚟嘅，真言即係咒嘅意思。所以唐密、東密佢嗰個起源都係喺中國，咁佢哋就好似都唔知邊度再傳俾佢啦，我冇再研究啦呢個。明白。咁啊準提啦，準提就係東密嗰邊個修法比較着重啲嘅。喺藏傳佛教入邊咧有，但係唔及得譬如媽媽哈卡納或者係咕嚕仁波切咁 popular 就係咁解。咁所以元太祖嘅聽眾今集佛學係咁傾咧，係咁講呢個南傳北傳漢傳藏傳等等嘅問題咧，都係想大家明白一樣嘢，就係唔好撈亂啲嘢，亦都唔好因為你係漢傳或者你係藏傳就自視過高，覺得南傳嗰啲咧就係自私嘅，唔去幫人嘅，冇呢樣嘢嘅。其實呢個係錯嘅，因為南傳只不過話佢收自己嘅時候，佢一路 focus 自己多啲啫，佢都一路幫緊嘅。譬如你去啲寺院喺南傳嗰啲和尚緊守戒律，收好自己，想早日成佛，你嚟求佢幫手咩？俾個地方借縮吉燒啊，叫佢俾啲加持你啊，俾啲祝福你啊，幫你做呢樣做嗰樣，佢哋都肯做。你要學佛經嘅話，佢哋都願意教你嘅。只不過佢話你如果仲想再學多啲落去嘅話，咁你出家啦，你一齊喺寺院度生活啦。佢哋係咁樣嘅教學，即係話比較嚴格啲，即係好鬼嚴嘅其實。但係其他嗰啲就唔係啊，你就算唔出街都唔緊要，我照教你。但係有時有好有壞啦，即係講我自己個心聲出嚟就係，反而你咩人都亂咁教咧，你搞咗好多佛教出嚟。因為唔係真係唔係個個都有福消受㗎，佢哋真係學唔到，你唔好嘥時間同佢講啦。到時候就反而傳咗啲唔知乜嘢古靈精怪嘢出去啲。甚至其實即係大家嗰個分別心，我覺得唔需要咁非常之重啊！香港人分別心係咯。甚至其實我哋之前個四共加行其實係頭先我哋所講嘅密宗嘅漢傳。有嘅，藏傳有嘅，南傳有冇啊？有，都有嘅。所以四共加行嗰啲就叫共加行咧。係啦，共呢個字佢英文翻譯得比較好嘅 common。common 即係話所有嘅流派都咬死呢四個重點嘅，咁所以就叫佢做共同加行嘅一個 four common element。咁四不共就先至係指定藏傳有嘅啫。所以大家去不如揾呢幾個唔同嘅藏傳、漢傳同埋呢個上座部之前，不如我哋溫咗啲，即係我哋收咗啲共同有嘅就係四共加行，收好先啦。收四共加行自己諗嘅，但係你要靠自己思考諗出嚟。同埋我自己啊，有時好多時候啲人走嚟同我講佛偈話要學嘢嗰啲咧，我都係講係翻屋企巴利三藏嗰啲睇下先啦。你嗰啲咩長亞含、中亞含、雜亞含嗰啲睇咗先啦，睇咗嗰啲比較緊要啲。有本叫增一亞含嘅，不過睇你買咗邊個版本啦，英文版會比較好啲。係啦，好嗱，咁其實都講到呢度啦，不如咧即係都提一提大家啦。我哋之前咧 YouTube 咧
咧上載咗呢個三味耶戒啦，同埋四共加行呢兩集咧，大家如果真係想揾林師傅去學嘢之前咧，都麻煩睇咗先啊！如果嫌睇 YouTube 麻煩嘅話咧，我將呢個三味耶戒逐條咧變做 Reels 咧 upload 咗喺 Instagram 噶啦，大家都歡迎咧去我哋 Instagram 睇翻啦，係咪啊？咁當然 follow 翻我哋 Instagram 啦。OK， 咁今集節目時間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咁大家記住下面 comment 話俾我聽，想聽啲咩啦 ，like 我哋每一條片，將我哋節目內容咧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同時訂閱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將我哋嘅節目提示小鈴鐺打開，咁我哋每一次咧有新嘅節目咧，大家就會知道啦。最後我哋嘅 Super Like 同埋呢個 Super Thanks 咧都已經開通咗噶啦，咁大家咧都可以支持一波啦。OK， 多謝大家，咁我哋咧今集嘅佛學係咁傾嚟到呢度，下一集翻嚟再同大家緣太早。